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睇個金灣航空新城金灣高爾夫旁邊嘅一個獨棟別墅啊！我依家嘅位置咧就喺呢個獨棟別墅400幾方嘅一個獨棟別墅嘅一個天台度，天台有成百幾個方啊！呢一套係400幾方嘅，呢個景觀就非常之好啦。下邊就係湖，對面咧就係高爾夫啦，金灣高爾夫。環境非常之好啊！呢個係獨棟嘅，上下嘅話有4層，都係有大私人電梯嘅，非常之靚呢一套。我哋依家出到嚟呢度天台，出到嚟咧呢度就係佢嘅一個私家電梯，呢度係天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就係2樓啦，2樓係一個客廳，仲有2間房。呢個就係2樓嘅位置啦。呢個挑空有成9米。呢個就係2樓嘅一個陽台嘅位置啦。呢個衛生間，呢度就係一間房咧。呢度係一間套間嚟嘅，非常之靚，可以望到呢個金灣高爾夫嘅景觀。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衛生間嘅位置啦，有個浴缸。呢度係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嚟嘅。我哋依家落1樓睇一睇。呢個就係佢1樓嘅位置啦，呢個係1樓嘅套間嚟嘅。呢邊咧就係佢一個後花園啊，做到負1層下邊嘅，非常之大。呢度係落負1層啊！佢負1層有個好大一個亮點，就係佢層高有5.9米咁高。呢個都係1樓嘅房間嚟嘅。餐廳同埋廚房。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前花園，前後花園非常之大啊！加埋起嚟嘅話有200幾方咁啦。
嗱，呢度都係前花園嘅邊上，可以兜一圈。兜到呢度呢，就係佢後花園啦。嗱，一直到呢度都係佢嘅一個後花園，非常之大係嘛？前面就係金灣高爾夫啦，呢度就係湖邊，呢度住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就呢一間別墅啊，450幾方嘅獨棟別墅，使用率可以超過1000幾方，1200幾方咁咯。我哋依家去佢嘅一個負一樓睇一睇，佢負一樓嘅一個層高咧係5.9米嘅，即係負一層你可以自己架一個夾層啊，即係2層，即係等於係5層咁咯。我哋直接行路落去負一層。呢度呢就係佢嘅一個負一層啦。好桌球，嗱呢個電影院呢，反正就做得非常之大啦。呢個就係400幾方嘅一個地下啦。佢一共就有4層啦，加埋負2嘅話就5層啦。咁呢個亦都係開發商最新裝修嘅。呢一間獨棟別墅大概落嚟總價1000幾萬左右，反正就係成個珠海即係現代風格最好嘅一個別墅，最大一個別墅區啦。有興趣嘅可以 PM 或者係WhatsApp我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